誒，嫲嫲，我啱啱嚟完姨媽燉啲咩湯好呀？嗱咁啊，燉啲雞髀啦，當歸川芎、紅棗，落2片生薑落去。我面色唔係幾好喎。係啊，咁啊依啲啱啦。我仲要落埋阿膠啊？係啊，落阿膠好啊。嗱，落1片阿膠落去添。哦。咁啊好好啦。就咁嚟燉湯。好簡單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嗱，紅棗搣開下佢咧，易出味啊嘛。剁開佢噃啲雞髀。哦，唔係成嚿。唔係成嚿嘅，我中意剁開佢易出味嘛。哦。咁好出味好。我見你嘅雞髀去咗皮喎。係啊，一定要去皮。哦。肥膩咁好噶啦，燉嘢。嗱，放咗啲雞髀落去啦，分開下佢。粒啊，真係喺度中間。啱啱啊，啲紅色嘢嚟圈啊，好好啦。哦，即係出咗紅色嘢又補翻紅色嘢。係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啱啦。好啦，落滾水噃。嗱，咁多嘢咧，放幾多水啊？3碗水啦。3碗水啊？係啊。我見你上次同芬姐一齊拍個天麻燉雞髀都好多人中意喎。係啊。呢個我估計都好多有朋友中意啊。呢啲咧放咗阿膠。好啱啊，女人。2個人都好夠人啊嘛。 3碗唔使咁滿，2個人飲啊又得，1個人咧做2次，就係分2次飲。哦。又得。哦，即係平時姨媽走咗之後，呢個湯非常好。係啊，來子咁啊，姨媽拉圈嚟燉下。難怪你成日面色咁好啊！依家仲咁精神，原來成日一煲靚湯飲啊！我都同你學啊，趁後生一定要啊，梗係啦，個身體好啲嘛。燉2個鐘，燉2個鐘啊？係啊。哇，要咁耐，即係燉到佢出晒味。梗係冇2個鐘唔得噶。哦，燉湯要燉2個鐘。燉湯要2個鐘。好啦，呢啲2個鐘啦，夠鐘啦。哇！紅色啊啲嘢麗圈就啱啦，好靚噶嗱，你搵佢整翻碗你飲下先啦嗱。唔使加鹽噶啦。冇加鹽噶。哦。我就咁飲啊啫喎。佢帶咗少少甜味。係啊。同埋啲當歸啲味。當歸啦，啲紅棗有啲甜啦。清甜。係。係咪要多啲飲呢個啊？咁啊，梗係啦，紅色啊啲麗圈誒，溫溫春春，整翻2、3次飲下。嚟之前都可以飲噶嘛？嚟之前你可以，不過麗圈好啲，幾好飲噶。係啊。佢啲雞肉啊啲味幾好飲。好清甜，冇肥膩，即係我去咗啲皮，唔會有肥膩喎。係啊，一定要剝皮噶，燉雞啊，外皮唔得噶。記得學起嚟啊，正。